到底休閒潛水有冇極限嘅咧？歡迎大家咧繼續收睇呢個超短潛水集嘅。咁今集咧就係講呢個休閒潛水到底有冇極限嘅。咁其實上兩次啦，一次就講緊係馬代啦嗰啲嘅潛水員啦，佢哋係無啦啦係入咗去洞啦，咁可能因為做研究啊或者各樣嘅原因啦，咁好不幸遇難啦。咁而上一集我哋就講到魚淡啦。咁今次咧就講翻其實一般休閒潛水員其實有冇一個極限嘅咧？咁我哋主要咧喺今集會講到咧就係佢哋嘅深度嘅極限啦。咁其實咧我哋好簡單去解釋去講咧就係話每一個潛水員咧喺佢成個潛水嘅過程裏面咧，或者潛水嘅經歷裏面咧係會慢慢係成長嘅。咁喺初嘅時候咧個經驗冇咁多嘅時候咧就要去做一啲比較簡單啲嘅潛水嘅一啲活動啦。如果你係一個 O 仔啱啱上完堂，咁你嘅最大深度咧係18米。咁當你如果去學埋一個叫做 A 仔，我哋可能係 Advanced Adventure 啦，根據 SCI 嚟講，咁其實個深度咧即時去到30米。咁如果你係學咗一個叫做係專長潛水嘅話咧，去到40米。但係休閒潛水嘅定力咧嘅嗰個領域咧就去到呢度就停㗎啦，40米最多。咁再上就已經係技術潛水。咁所以休閒潛水係個極限喺40米。咁所以做一個總結咧，就係講緊其實除咗係你哋上咩 course 之外啦，其實即係作為一個潛水員咧好多時候你講就係話，我哋嘅經驗去到邊，我哋就可以做到啲乜嘢。即係話其實可能喺教練嘅監察之下，教練嘅帶領之下咧，我哋有時可以做一啲唔係自己當刻技術做到嘅嘢嘅。譬如係咩咧？如果有教練帶住一個 O 仔，可能可以去到深少少，即係你係一個畢咗業嘅 O 仔啦，可能可以去到20零米都可以嘅。如果有教練帶住嘅時候。呢個唔係絕對唔得嘅，咁因為其實我如果上緊 A 仔堂，咁其實嗰個同學都係 A 仔，都係 O 仔嚟嘅啫嘛。佢上緊 A 仔，即係佢未係啦，咁都可以帶佢落去。咁所以其實就係話，我哋所有潛水嘅活動係喺一個有專業人士帶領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做一啲超越自己當刻最高程度嘅嘢。但係如果個係一個安全係一個預先計劃好咗嘅情況咧，咁其實呢啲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咧，休閒潛水嗰個40米呢一個嘅深度咧，喺休閒潛水嘅情況係不能夠過嘅，呢個係肯定噶啦。無論有冇人帶都不能夠過嘅休閒潛水，所以大家要注意啊！呢個好緊要，好緊要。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咁就多謝大家睇啦。咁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follow 啦。咁嚟緊會繼續出片嘅。咁IG、Facebook 同埋 YouTube 都會有片。多謝大家，拜拜。